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風雲》。我今日咧就唔會出完拍，我就要入翻屋企教你哋點樣整鹹咁㗎。首先我哋就要預備鹽、薄空嘅樽、鉸剪同埋一盤桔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就要將鉸剪剪咗呢個桔嘅頂咁樣，但就唔好直接搣喎。如果搣咗咧，就好似呢啲咁，好易發毛嘅會。咁我哋就剪晒佢落嚟啦。搞掂，終於剪完啦。好，一剪晒之後咧，就攞咗呢盤冇咗桔嘅桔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揀下呢啲桔有冇咩唔啱啦。嗱，首先咧，如果咧呢冇定噶啦，個皮爛咗噶啦，外邊唔新鮮噶啦，咁樣咧都要揀走佢嘅。呢個定咧太長，我哋都要剪咗佢。同埋太腍咧，我哋都係要揀走嘅。太腍。咁我而家咧就揀晒嗰啲噶啦，呢就係真係要用嗰啲桔。我而家就需要將嗰啲桔。咁我哋頭先咧就用熱水同咗一將啲洗咗之後，我哋就要將啲桔擺落啲熱水度浸半分鐘。個目的咧就係要令佢消毒。好，半分鐘完咗啦。咁我而家就要用頭倒翻水。咁我哋咧啱啱就畢埋佢上嚟，之後咧我哋就要將佢倒喺度整角佢。好，咁我哋頭先咧就將呢啲倒晒落嚟啊，而家就要加多一塊喺面。佢嘅作用咧就係要令到佢快啲乾，咁而家就可以等到佢乾晒。好啦，咁佢哋而家都乾晒噶啦。咁我哋要用呢個露營啊、洗碟、洗碗嘅網晾乾佢。咁我哋擺嚟呢格。好，搞掂。咁我哋擺晒入去啦。而家就要等佢風乾3至4日。好，等。咁快，我哋就嚟到第3日啦。嗱，記住要戴手套。首先鋪啲鹽落呢個用熱水消毒咗嘅玻璃樽落去。第一層就係鹽啦，第二層桔仔由大至細咁排，唔係嘅話就會好易出水啦。第一層鹽，第二層桔仔，第3層鹽，咁樣如此類推，直至到鋪晒啲桔仔為止。好，開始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時候，我就簡單咁介紹下鹹金桔嘅好處啦。第一，化痰止咳，可以舒緩喉嚨痛同埋咳嗽，有助消化，減脹氣助消化。第三，清熱氣，有助改善喉嚨發炎、口腔潰爛等。第四，增強免疫力，含豐富嘅維他命 C。第五，天然無添加。由於係自家釀製嘅，所以更健康。第六，用途多，可以沖水、煮飯都得㗎。第七，越陳年越有效。佢嘅意思咧就係話放得越耐，功效咧就越好。不過要注意，高血壓或者腎病人士就要食少啲啦。而家咧已經將啲鹽同埋呢啲桔仔放晒入呢個樽度啦，基本上就完成㗎啦。而家就要揼。
我哋仲加咗呢個 sticker 落去，咁就可以知道佢幾時製造噶啦。嗱，咁咧我而家就整好晒啦。咁但係等半年時間咧，呢啲鹽咧就會變成鹽水。咁如果變成鹽水嘅時候咧，嗰啲鹽水冇覆蓋晒所有嘅桔仔咧，咁就要額外加鹽，咁直至到佢覆蓋晒為止。咁如果啲桔仔咧變成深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攞出嚟食用噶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可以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再同埋個鐘仔，就可以得到你最新最快嘅資訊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